好，咁啊，不如我睇下個別股份啦。 OK，咁好啊嗱，我想今日咧特別講下個長地啊。好啊，1113嚇，咁啊，今日咧叫做好翻少少，不過真係好翻少少嘅啫嚇。咁啊而家啊，sorry， 我打錯咗，呢個唔係長地，1113係我哋睇睇冇錯嚇。咁而家長地咧就升翻3%啦，咁原本咧大家都寄予厚望嘅嚇，以為咧今次咧一分拆出嚟咧，長地就飛升㗎啦，咁啊點不知過去嗰幾日咧令人非常之失望啊！咁啊卒之咧可能亦都因為咁，阿成哥卒之出手啦，咁咧就喺市場嗰度咧就增持呢個長地啊，咁啊令到長地今日嘅股價咧就回升啦。件事就咁嘅，阿李嘉誠咧就增持每股作價6個7啊67個2毫8嘅，咁咧就令到個股價升翻差唔多3%啦。咁而家最新就報65個6毫半嘅，咁如果以阿成哥嘅買價咧，你而家買係平過成哥嘅。係，咁啊着數啲。係咪啊？阿成哥67個2毫8喎，你而家買6個6個3，係咪啊？你係咪叻過阿成哥啊？係咪咁？但係你點睇咧？真係長地呢件嘢真係。嗱，我就都幾贊同你話阿萬眾期待一開始飛升，佢開出嚟嗰下真係幾高嘅個價。係啊，就係咁樣。係啦，真係開出嚟係幾高嘅。咁之後慢慢回啦。咁但係我哋睇翻咧，就係話其實唔係淨係長地回啦。我哋睇翻啲香港主要地產商嗰幾隻，其實最近個走勢都係有個偏軟嘅走勢嘅。咁我諗原因之一就可能跟翻個港股走啦。咁都係頭先講過啦，即係影響港股嘅好多因素啦。咁外圍嘅希臘啊、希臘債券啊、希臘債務問題啊、聯儲局加息啦，呢個都會影響香港啦，同埋香港本身嘅問題啦。咁我諗呢個都會影響到尤其是香港嘅地產股添啊，即係香港嘅經濟或者政治有咩變化，呢個我諗首當其衝，佢哋都會受到影響啦。咁我諗呢一個即係你從近期嘅股價表現睇咧，即係可能大家都個信心都仲有個提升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我諗即係長地亦唔例外，我諗佢係一個作為一個地產股啦。咁啊，即係話成哥增持，我諗即係可能佢覺得平啊或者抵買啦。咁但係短線嚟講咧，即係頭先都數到咁多樣嘅不明朗因素啦。我諗對投資者嚟講，即係成哥就話佢買翻自己業務要買地產啫，再咪有即係好似恒基啊、四叔咁咯，一樣啫嘛，有乜所謂啫？但係我哋小投資者其實好多選擇千幾嘅股份，你唔一定買地產噶嘛。即係我諗就呢個時候就。如果你係長揸嘅，或者係好嘅，咁但係你話要即係短炒嘅，我覺得暫時避一避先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啱啦。即係正如你所講，咁多選擇都唔一定要買佢嘅。咁買匯豐又如何咧？嗱，一陣間翻嚟咧，我哋再講啦嚇。